太肥唔好意思。嗱，我所講嘅唔係唔得，但係點樣能夠將個動作做到極致咧？嗱，你見到其實整個過程嘅時候咧，阿 Jeff 咧係冇發力嗰樣嘢嘅。你估下嗱，好簡單一樣嘢。我哋如果假設我哋急停嘅過程嘅時候，有冇可能咁樣急停啊？對腳有冇可能咁樣？唯一一個過程點解能夠急停嘅過程，對腳都可以唔需要有支撐嘅過程，個速度唔夠快。你試一試跑 suicide 嘅過程嘅時候，我哋掂紅線，唔得㗎，全部都要點樣啦？唔係咁樣，咩聲死先？等陣我哋個練習就要 push 你做呢樣嘢 ，OK？ 因為始終都有一樣真係真嘅，你能唔能夠進步到唔係你要揾人去 push， 你要揾一個比你速度快嘅人，或者你對自己有要求嘅人去做。嗱，等下我哋一個人傳個波，阿龍仔同阿凡出嚟。OK， 龍仔傳波，我頭先要俾佢傳波。我你傳波。OK。